林小姐對而家中國同日本呢兩方面都互相鬥示威呢，有咩睇法啊？咁我就希望咧，就中國總理就同佢哋日本傾好佢啦，菅直人。因為點解咧？你係再咁示威落去咧，驚怕咧慢慢升級啊！因為點解咧？你而家個國家都唔係話即係啲經濟十分好嘅嘛，咁慢慢啲人民又窮嘅時候咧，試下威咧就變咗係動亂啊！一動亂就麻煩咯，所以我都係希望和平處理咯。佢日本就動起啲牌啊，救國，救咩國啫？我哋中國，我哋只有內訌啫，邊有侵略國家侵略日本？即係日本侵略人哋國家就多咯。即係但係我都希望傾掂數，唔好即係唔好搞我哋中國都唔自在嘅釣魚台。但係咧，我哋一定就唔可以話佢嘅咯。但係都要傾掂數，唔好有動亂咯。希望個個都係即係平安啊、平穩過渡啊，個個都唔好再有仗打咯。好多謝林小姐。